Hello，大家好啦。咁咧由我木木大夫，今日咧教大家咧就係一個關於寵物嘅一個按摩嘅。講咩咧？其實主要咧就係咧最近冬天啦，同埋天氣變化嘅問題啦。咁所以咧其實有好多小動物都開始咳啊，或者係打乞嗤啊。咁我哋會點做咧？而家教大家啦。咁今日咧就有少少屬於呢一個咧寵物範疇嘅。咁如果大家有養寵物都可以注意下啦，無論貓啊定狗啊定兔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個位變隻寵物出嚟先。好，咁我哋就變一隻貓出嚟啦。咁今日咧我哋就講下貓打乞嗤咳點樣啦。咁咁啱我呢隻貓即係打乞嗤同咳嘅本身。咁係點樣操作咧？我哋攞隻手輕輕咁樣掃佢嘅頭。基本上咧，你唔大力咧掃咧，其實佢係 OK 嘅，接受到幾開心。你大家望下佢條尾，其實係好開心嘅。不過咧有啲發脾氣啊。不過呢隻貓本身係燥底嘅。咁我哋換過另一隻貓過嚟啦，你亦都係邀請翻呢一隻貓啦。咁咧第二個招就係咧，如果一隻貓佢咧平時咳嘅時候咧，發覺好似咧啲痰咳唔出嚟喎。咁我哋咧應該點樣處理呢？我哋大概咧估到貓嘅肺喺呢一個位置啦，呢個位置左右。咁我哋咧就輕輕咁拍，咁咧幫助佢啲痰咧就容易咳出嚟。其實咧雖然喺個貓度咁樣學習啦，我哋人平時如果咳痰咳唔出咧，都可以輕輕咁樣拍佢。咁咧啲痰咧就會容易咳出嚟啦。咁第三樣嘢啦，教大家啲咩咧？就係幫佢哋按摩一個耳仔。大家見唔見到咧？按摩耳仔，初初咧啲貓咧按摩耳仔咧係唔俾按嘅。我而家呢一隻貓咧最初係唔俾按嘅，後期咧慢慢咧佢願意俾人按啦。點解咧？其實咧本身一隻貓咧，應該我攞人嚟講啦，人你按下耳仔咧就會發現係痛嘅。咁咧當你個經絡通暢之後咧，就會發現咧其實就冇咁痛噶啦。咁由於咧我屋企啲貓咧就唔係好合作，同埋咧本身兩隻貓而家打緊交，所以可能我而家今次咧呢條片咧就唔可以教大家太多啦，淨係可以教大家3樣嘢啫。咁咧下一次咧有機會我再教大家其他幫動物養生嘅方法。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麻煩訂閱一下或者 like 一下啦。